Yo， 歡迎收睇 Ming Watch Up， 我係 Marco。我係 Alvin。咁今集咧，我哋請到紋身師 Mr. Cool 咧上嚟同我哋吹下水喎。咁我哋飲翻杯先啦。冇酒精啊！唔飲酒精。飲酒啊，sorry。係。嗱，Mr. Cool， 不如講下你本身個背景先啦。你係做紋身師嘅喎。係咁我喺香港大嘅，係。但係我10幾年前翻咗加拿大。紋身我喺香港學嘅，跟住就去咗加拿大，又翻學啊，又做嘢啊，跟住諗起我其實最中意做係紋身嘅，咁我做翻我以前想做嘅嘢，開咗間鋪，叫 Ink and Water， 我哋做到係加拿大係最大間嘅，我哋做到，最多 artist， 同埋都加拿大都算唯一個係最出名嘅紋身師，我係，因為我帶起咗呢個 microrealism 好精緻嗰啲紋身，係我帶入去加拿大嘅，係咯。OK， 咁你又幾時開始玩錶嘅咧？由紋身？錶我由細到大接近錶，因為我個老豆都好中意 accessory 嘅。咁我由細到大咁，我一開啲櫃啊，哇好多得意嘅錶，我老豆中意玩有啲龍珠嘅錶啊，搞笑佢都好型嘅，我老豆係睇落唔似老豆嗰啲咁嘅 look 嘅。咁所以我有啲 swatch 啊，有啲錶都係佢俾到我，同埋有啲都係買翻，因為我細個見到，跟住寄翻起我，如果見到會買翻咯。嗱咁啊，第一集啦，我哋講香港人應該最熟悉嘅勞力士先啦。咁啊，睇下你由邊一隻開始講起啊？邊一隻？對我嚟講最有回憶嘅就係呢隻 Oyster， 係咯。Datejust sorry 係啦。呢個其實係我阿爺帶落嘅，呢個我爺第一隻錶。咁佢俾咗我老豆，但係我老豆近排佢病咗，唔係佢5年前中咗風。咁佢隻手又用唔到，戴唔到錶。咁佢就有一日叫我過去佢屋企，佢話：喂，我有啲嘢想俾你嘅。咁我又有咩俾我嘅？我乜都唔係好需要，但係佢又俾呢隻錶我。咁我就記得，咦，我阿爺以前都係戴呢隻錶。咁我同我阿爺好有感情嘅，我同佢唔知我哋好 close。我哋雖然佢係講上海話，我係講廣東話，我哋大家唔明大家。不過由細到大佢都好 take care 我哋咯。但係佢97年就死咗啦，係咯。所以我見到呢隻錶好帶翻我去我細個嗰時咯。即係回憶翻同爺爺嘅開心嘅記憶咯。同埋呢個係我戴得最多嘅錶。即係到而家都戴得最多嘅錶。譬如我有隻紋身喺我隻腳度，都係我爺爺嚟嘅，佢個 portrait。因為我有幾次發夢見到我爺爺，但我唔知係佢嚟嘅。因為啲人話，啲人死咗報夢嗰時係佢哋佢哋覺得自己最好睇嗰時，譬如佢30幾歲嗰時。跟住我抄啲相，原來係一模一樣。見到佢着住同一件衫，但我未見過呢啲相嘅，又係戴住呢隻錶嘅。咁我覺得好特別，呢隻錶都傳到俾我，係咯。哇！咁呢個 story 係非常之意義重大喎。即係你連佢個樣咁樣都紋咗落隻腳度。係啊。好，咁我哋講下下一隻。下一隻你揀啦，你中意邊隻？呢隻啊，呢隻呢隻好古董，好係啊，呢隻比較古董，雖然 keep 都 OK 嘅都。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中意啲太古董嘅 leather strap 錶嘅。但係我有一次去旅行見到呢隻錶，喺日本。咁我就唔知點解好 draw 到呢個錶，可能係個 color tone 個 brown， 而家好少係用呢隻 dark brown 㗎嘛，有時 light brown 咁樣。我好中意，所以我就買咗呢隻錶。我又唔係好記得幾多錢買翻嚟，但係個價都 OK 嘅。但係我戴就未戴過呢隻錶，因為我自己唔係覺得好襯我覺得。你係咪自己 preference 買啲金色嘅錶啊？金色其實我以前好中意戴金色同 rose gold 嘅，跟住我個八字佬就話其實唔戴得金嘅。咁我好多隻金錶我都俾晒。你信呢啲嘢？我信㗎，其實我開頭唔信嘅，呢個 story 好得意。我病咗15年嘅差唔多，我係跟住我疫情嗰時我食唔到嘢，幾年冇食到嘢，乜都做唔到。佢話好病，差啲死咗幾次。咁我就見咗個八字佬，咁佢講啲嘢。我未見過一個人可以講到咁
精緻同埋精緻嚟，好 detail 講我 life 出嚟，即係講中晒。講中晒，跟住佢最後話：咦，其實你係如果你欠水嘅話，紋身都係欠水嘅，不如你紋個觀音喺身度咯。跟住望住佢，我都呆咗。我個表弟八字都叫你紋身啊！係啊，跟住我表弟喺隔離，佢望住我哋兩個望住大家，因為我見佢幾日前，我4點鐘自己起身幫自己紋咗身，紋咗觀音喺個肚度。因為我唔知點解，我有個 draw 紋咗個觀音喺肚度，但係觀音好多款㗎嘛。係。但係咁啱我又係紋咗佢，所以我紋嗰個蘭花觀音，因為又係水嗰隻。係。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唔知，但係如果咁樣嘅話，就真係會信。係啊，真係信咗。跟住我嚟香港都係好得意嘅故事，因為我嘅 uncle 係睇八字都係。咁佢話其實你今年要走，你唔可以留喺香港，留喺加拿大嘅。咁我就即刻佢俾咗2月9號之前要走啦，上年。係。咁我就全部嘢 pack up 晒，送晒俾人。俾晒啲人，車啊、樓啊、錶啊，俾晒。我有咩我淨係帶翻啲錶翻嚟。呢幾隻係我帶翻嚟嘅啫，同埋幾件衫乜都冇啦，一個行李過咗嚟。係咯，所以我都好信八字呢啲嘢。我以前都唔係好信佛嘅，而家都信翻佛。有陣時真係會，即係如果真係好中咗自己嗰個嘢咧，就會真係會信咗呢樣嘢。係咯，因為我哋有個朋友咧都係 collector 咧，佢就係唔知睇完相之後咧，佢戴錶淨係戴石英錶。石英錶，因為話機械係唔知有啲咩金屬喺入邊，就唔係太利佢咁樣。係啦。咁之後佢就戴。佢就轉晒啲石英錶咯。係啦，所以本來全部都 rose gold 同金嘅。跟住而家全部都係我只會戴銀色嘅錶咯，唔會戴金色。所以呢隻我本來都成日戴呢隻。我呢隻就成日都日戴夜戴，爛咗好多次啊，玻璃爆咗一次啊，同埋以前係花到個色都唔係咁啦已經。但係我近排再拎翻 Rolex 去 touch up 翻，但係我驚磨得多咧，就係冇咁滯嘅，所以而家都好少戴，因為又有啲金我唔係好想戴嚟㗎，係咯。呢隻係嗰時喺加拿大買。呢個係都係加拿大買嘅，因為我開頭買錶嗰時都唔算賺得多。咁我玩翻啲 vintage 啲自己中意嘅錶，因為我阿爺成日都話俾你聽，買錶好啊，有咩事帶個錶去邊都得㗎嘛。咁我而家所以我翻嚟都係帶自己錶翻嚟嘅，真係。但係嗰邊個 trend 多唔多人玩錶㗎？唔多。加拿大嗰邊啲係 chill 啲啊嘛。係啊，加拿大好得意嘅，譬如多倫多幾年前啦，疫情之前啦，冇乜人揸靚車啊、着靚錶啊啲咁嘅嘢嘅，同埋而家特別危險咧，你帶咗出去一定俾人老笠嘅。所以有得少，但係咯，但係因為我多出去啊，多上 show 啊、電視啊，所以我成日都會帶翻去靚啲錶，雖然我成日着到個黑衣咁樣咯。咁咪係好潮喎！我覺得你着得即係成個 vibe 係好 street wear。係啊，有時 street wear，有時可以 proper，都係睇有咩 brand 啱夾咯。我嚟到香港之後，我就係多數中意同啲 local 嘅 brand 玩咯。譬如而家都係着得多嘅 grocery 啊，啲 local 啲型啲嘅 brand 啊，呢個又係一個 New York designer，但係佢香港都有住，所以少啲人有嘢特別啲咯。即係本身都係中意 fashion 啊。係啊，以前我做 fashion 做咗好耐，到以前啲衫全部自己做啊。如果你睇我 IG，你就知我好多嘢都係自己做，裝修啊、整嘢啊，全部都係自己做嘅。咁講下呢一隻啦，呢一隻。咁應該呢隻唔會戴喎，全隻都係金喎。係啊，而家唔戴啦，我戴過1、2次呢隻。但係我買嗰時我都特別，因為 boy size 錶少見。男女又戴得。跟住我就唔知點解我手痕傷晒成啲邊，傷完之後我唔中意。跟住近排想放翻出去，但係啲人如果冇 original bezel 咧，差唔多冇咗成半價，唔知點解。自己 keep 翻咯。自己 keep 翻，我覺得得意咯。同埋成個 style 都好襯你啊，因為你有紋身啊，你會帶下啲 accessory。係啊，咁又好有嗰種 rapper 嘅感覺。係啊。我其實啲人好多人都以為我似 rapper 嗰啲，我去到邊啲人以為唔係 DJ 係 rapper，但我自己聽嘅歌就係 blues 同 country， 我係哇好唔同喎。係啊，好 slow 啊聽啲歌，我其實唔中意啲太大聲、好爆嗰啲。係啊，我中意啲好 slow 好 chill，因為我人自己都好 mellow 嘅，我冇乜高低咁樣，太開心太低，我次次都係好 calm 嘅。會唔會呢啲歌更加適合你平時做嘢紋身啊嗰啲？我自己做嘢啊，同埋自己一個人都係唔聽歌嘅，我聲都冇㗎。因為我覺得
artist 嚟講咧，如果你有啲聲噪音啊好多聲咧，你聽唔到自己諗緊嘅嘢。哦，我中意特別喎我中意靜到咧係聽到隻錶係嗰啲靜咧就係最好啦對我嚟講，因為我可以諗到。即係嗰陣時嘅 creative 應該係最係啦，因為你多聲咧，你啲你聽緊音樂，你自己喺腦喺度唱緊，你諗唔到嘢，係啦，因為做 creative，我成日都要諗嘢，成日都創造 idea。譬如喺香港，我最中意就係搞新 business， 同埋識人傾 business 嗰啲咁嘅嘢。但係嗰日喺度聽歌，我發覺做唔到呢樣嘢。哦，咁啊，即係你應該好需要 me time 嗰種嗰啲人嚟㗎。又唔係喎，又唔係喎，係咯，因為我嘅 me time 就係起身啊，日頭嗰時咯，跟住夜晚我多數晚都出去喎。哦，係啊 ，OK。我都要見人，我見唔到人咧，我啲。咪講下 Explore 啊 ，Explore 2啊 Explore 2呢隻比較 simple 啲啦 ，basic 啲呢隻 watch，you know more beginner watch。我買呢隻係因為我成日整爆呢隻錶。呢隻係啦，咁我諗，咦有咩錶可以粗大咧？跟住就買咗呢隻，同埋我買呢隻嗰時啊，我係一次過買咗5隻呢個啊，買晒啲 sub 啊嗰啲咁嘅嘢嘅。但係之後啲人開始儲晒 sub 啊、Hoka 嗰啲嘢，咁啊係唔戴得咧。而家啲人攞嚟儲咧，同埋因為人戴嘢咧，我又好少中意。係，即係好少唔中意撞款咁。係啊，唔知撞款，因為譬如你香港咁，你出到邊人都着住個 Hoka 嗰啲咁嘅，你街市都係着住 Hoka 啦。係。咁有咩特別？我覺得冇乜特別。我覺得戴錶應該係 show 到自己 style 或者 show accessorize 到你今日嗰 look。係。但係如果你戴錶係為咗人哋睇你嘅樣咧，譬如香港人係咁噶嘛，你今日戴咩錶啊？哇！你戴 Rolex 一定有錢仔嚟㗎。但係唔應該咁睇㗎嘛。咁我戴 vintage 錶唔係太貴喎，可能係我個人 taste 中意呢隻 look 嘅啫。係咯，好認同呢種講法，因為戴錶其實唔係戴個錶本身價錢嘅價值，係 show up 你本身個人嘅性格同埋個 taste 咯。但係我覺得香港係調轉咗啊！香港係個錶戴人唔係個人戴錶。係啦，冇錯。而家轉人嘅，即係可能以前又好似比較單一啲 Rolex 咁樣，而家好似譬如啲唔係太錶嘅人咧，佢都識多咗唔同嘅其他嘅 brand，即係好似開始變緊成個。係啊，同埋好多而家啲細 brand 做啲 micro brand 咯，好似 Bacteria 咁樣，佢而家我都係最中意係嗰隻，因為我覺得佢個型好靚，好特別，係新潮但係又有啲 classy 嘅 feel 咯。雖然我唔係好中意佢皮帶，但係我覺得都襯到而家 modern 咯，因為而家潮翻晒啲 Cartier 啊、啲 leather band 啊，而家戴翻晒都係。所以我自己少戴呢啲，因為我成日整爛。咁講開有 style 啦，咁呢隻咧就最有 style 啦。呢隻勁啊！呢個潛水錶嚟㗎。呢隻你係會戴嘅？少啊！呢個潛水錶嚟嘅，游水去戴呢隻。呢隻就係 Lebeg 嘅舊款啲，佢開頭做嘅錶嚟嘅。Lebeg 就係都多倫多嘅 artist designer， 同我一齊讀書嘅。以前佢畢咗業之後先入 OCAD 嘅 Ontario College of Arts and Design。跟住我係近排我嚟到香港嗰時，因為我自己 artist， 我都有我都有 gallery show 嗰啲嘅。咁我就 follow 咗佢，因為我覺得好特別，佢做啲嘢。佢係雖然係攞人哋啲 design，佢係做到自己嘅風格出嚟，自己嘅 feel。同埋因為我嚟到香港，啲人好多人叫我垃圾佬，因為我周圍成日執嘢。我會譬如柴灣個垃圾房，我成日喺嗰度攞翻啲嘢。做 product 啊，做啲型啲嘢啊。我以前嘅成個 studio 都係用執翻嘢嚟做啲傢俬啊，自己整出嚟嘅。咁啲人成日叫我垃圾佬，咁我覺得幾搞笑咯。佢又係垃圾佬，佢係執紙皮嘅，佢紙皮佬一個垃圾佬一齊搞，搞笑嘅。係咯，所以就有呢隻錶啦，因為佢都係 vintage 啦。同埋我覺得好得意啦，又戴得呢隻，雖然唔會戴。少戴音樂驚整爛啊！係啊，係咯，同埋要即係有個盒裝住咯，一陣潮濕就冇得睇，嗨爆啦，嗨爆就爆啊！尤其是近排啲天氣啊，近排天氣超級潮濕。但係呢個其實算最貴啦，如果物料嚟講嘅話，金屬都值錢啦，紙皮唔值錢，但係話可以賣咁貴喎，係啊，即係人手咯，買佢嗰個 creative 同埋佢個手工費。係啊，佢每一隻都係自己手做，呢樣嘢最有意義。你個 friend 而家好紅喎。係啊，而家好紅啊！近排之前同 Mosa 合作，跟住前排又有個鐘俾咗PP 嘅 CEO。係啊，醒目咯，因為佢攞
其實佢攞個大 brand 名擸自己嘅名繼續 grow 其實係好好，因為多人儲錶，儲錶人又有錢。咁你做到 artist，你真係想賣嘢嘅啫。因為有啲人係譬如佢有嗰隻錶咧，佢就揾蠟筆整翻，係啦，一樣隻錶，跟住咧就當一個 display。係啦，擺個 display 度，所以咪型咯。但係我成日都，點解我自己諗唔到做啲咁嘅嘢？自己都係 artist。係。有冇啲客人曾經揾過你啊？要紋錶或者？有啊，有一隻好得意啊，有個紋錶，有個中國嘅女仔喺加拿大，佢過嚟，佢冇乜紋身嘅，但係佢紋身好搞笑。咁佢過嚟，佢話我想紋隻錶啊，咁我又想紋咩錶啊？唔知啊，求其攞個 marker 畫隻錶上嚟啦，好得意嘅錶，一個圈啊，一條帶咁樣，跟住我最記得問你想要幾點啊？唔知道而家嘅時間啦，不如咁我可以記嗰而家嘅時間。咁其實錶係一個 reminder 而家嘅時間嘅啫嘛。我點解要下次啊？以前啲時間係咪先？咁我覺得呢個好搞笑咯。係咯。咁佢紋呢啲位應該好痛。呢啲位比較痛嘅紋身咧係如果啲 pulse 位啊、啲軟咗啲喐動嘅位咧係最痛嘅，其實。係咯。咁佢紋嗰陣時有冇哇好痛啊？又冇乜嘅喎，冇乜，因為我出名係好細力、好快做嘅。啲人做幾個鐘頭嘢咧，我1個鐘頭搞掂晒啦。高效率。